我要補充一樣嘢咧，上次阿趙俊成唱嗰隻 Forever Love 咧，其實係邊個啊？阿黃力宏咧唱噶嘛，佢作呢首歌係作俾前女友嘅，係啊 X 作俾前女友嘅。哇！你唱呢隻歌，你唔係唱俾老婆聽㗎，其實唱俾前女友聽。唱乜前女友？揾翻 Dada 啊，陳靜啊！啲人咪就係講咯，佢話你呢首歌咪唱俾阿 Dada 㗎。唔怪之得啦，啲網上面有啲咁嘅評論咯，我都唔知。唔係，不過佢有樣嘢好，佢自己都講，佢受訪問嗰陣時，佢話我老婆之前係知道晒嘅，所以就冇嘢嘅。係嘛？咁喂嗱，中國各位男士啊，你哋如果婚前有啲咩 X 又爆晒出嚟，唔好臨尾嗰時俾人啲 social media 爆咗出嚟嗰時咧，就真係唔係啊！我啲 X 全部仲有相㗎，仲有相放喺屋企㗎。你仲留喺度啊？梗係啦！你太太唔咩啊？梗係唔咩啦，咩搞錯啊！就係呢個阿嫂真係好咯。梗係。